事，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真係估唔到你會自殺嗬！呢排嚟親呢度都好似賭緊大細咁。雖然你救得翻，但係唔代表佢肯同我哋合作。但係你都堅持繼續見佢喎。方天樂律師，同你一樣，都係賭一鋪。我同范大狀喺間賓館度揾到啲屬於你太太嘅嘢。喺你住過嗰間房度，喺衣櫃裏邊揾到你太太留俾你嘅遺囑。你唔再同你太太去覆診係乜嘢原因啊？我太太嘅病已經去到末期，醫院再冇乜嘢可以幫到佢。與其留喺醫院度，倒不如留喺屋企度。喺屋企邊個照顧佢？我你嗰時唔使返工咩？以前要，之後我成日要照顧佢，公司炒咗我。佢講晒有冇叫人唔好救你太太？有。咁即係話由始至終你都係想你太太死，係咪咁意思？我唔想我太太死，我冇諗過我太太會咁有決心想結束自己嘅生命。就算救翻佢上嚟，我太太有冇諗過第二個方法結束自己嘅生命？你話舊年結婚週年紀念，你太太同你提出推佢落海呢個諗法，以你嘅理解，如果你咁做，使唔使坐監？我能夠做嘅嘢，我都已經做晒。如果我坐監可以成全到我太太，幫到佢解脫嘅話，我願意。證人，你話喺事發嘅前一晚，你返過賓館幫你媽媽手，仲接觸過我當事人兩公婆。你可唔可以描述一下當晚你見到啲乜嘢？嗰日我放假，例牌返賓館幫我阿媽手執頭執尾。大概9點鐘鬆啲，我諗住執埋啲手氣走。呢個時候，被告就喺房行出嚟，話想要毛巾同埋地拖。雖然個女人冇講啲乜嘢，但係佢老公一路幫佢清潔，一路同佢講嘢。同佢講乜嘢？氹住佢啩，佢話早啲休息，聽日帶你出去，
之後個老婆就喊晒啦。成個過程你睇到被告對佢太太嘅態度係點㗎？佢好似慣咗服侍佢咁，冇發脾氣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其他問題。姚小姐，係。你較早前話喺事發前一晚，被告親自交晒啲房租，清晒條數。冇錯，佢總共住咗幾多晚？你總共收咗幾多錢啊？都住咗1個禮拜左右。我收咗佢連埋啲濕碎費用，大概2000蚊。我冇條數喺手。但你又話被告唔想等到第二日先清晒條數，所以同你嘈起上嚟，咩意思咧？我唔知啊，佢嗰日無啦啦發晒脾氣咁，但係最尾我都由佢清咗條數先。咁你即係話，同一晚同一個人有2張唔同嘅面孔。之前問你攞毛巾地拖嗰時候仲好地地，但係前後唔到2個鐘頭，佢突然之間同你嘈起上嚟問你點解唔買嗰張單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佢情緒係咪好唔穩定？都係嘅。你只係偶然先週末翻去賓館，7日裏邊只係見過被告夫婦2次。你同大家講，你究竟有咩資格去證實被告夫婦關係良好？我有冇讀過心理學？冇？有冇做過社工調解員？冇。咁你仲話自己有資格去證明佢兩公婆關係良好？如果被告真係咁慈悲為懷，點解要推太太去到海邊？大家唔好唔記得，受害人係下半身癱瘓，而被告就係一手製造呢個環境，一手促成呢個結果。被告係一心想殺太太而嚟到海邊，而成件事件嘅動機好明顯就係要殺太太。唯一嘅疑點就係所謂嘅回心轉意，但係證人已經證實咗，受害人喺跌落海之前係有掙扎動作，並且唔想落去。而且證人亦都聽到被告嘅心態話唔好救佢太太。每個證據獨立嚟睇係會支離破碎。我嘗試同大家整合過之後，唔難見到成單案係一個計劃逃避照顧太太，計劃逃避法律責任。稍後各位陪審員將會聽到法官閣下同大家解釋何謂謀殺。但如果大家聽完之後覺得我頭先所講嘅就係案發經過嘅話，我懇請各位陪審員判被告有罪。見到太太跌咗落地冇扶起佢，唔係謀殺；見到太太掙扎想跳海自殺，亦都唔係謀殺。謀殺係親手將太太推落海嘅呢一下。我希望各位陪審員要清楚明白，道德要求同法律要求係唔同嘅。你哋有權譴責我嘅當事人見死不救嘅行為，但係道德、法律兩者嘅標準一定要分開嚟睇。控方主張我當事人係有推太太落海，但係原來呢個咁關鍵嘅證據係冇人目擊到。當然你哋可以憑事件嘅經過推斷呢個結果，但係我亦都懇請大家要考慮到我當事人喺庭上邊嘅解釋。從環境證供嚟睇，如果我當事人有晒全盤計劃要謀殺佢太太嘅，點解揀行人？一個咁多人都可以見到嘅環境底下去行兇徘徊，意味住佢猶豫、掙扎、崩潰，係因為佢預計唔到佢太太尋死嘅決心係咁大。各位陪審員，我想重申一次，成件案唔係單純嘅靜態有推冇推咁簡單，而係一連串急速變化嘅動態。就算佢回心轉意，但係太太尋死嘅心意已決，勝穿佢係我當事人喺嗰一剎那諗到唯一要做嘅嘢，去歇斯底里叫人補救自己嘅太太，係我當事人喺絕望環境底下最後嘅立下，為嘅就係想佢太太得到解脫。從呢個角度去睇，大家應該唔難去明白點解當時係冇人見到我當事人推太太落海，因為佢冇，亦都做唔出。根據香港法例第212章第2條，有預謀而行兇者明知佢所作嘅行為會導致他人死亡嘅，即屬謀殺。
咁多位已經曾經作宗教式或非宗教式嘅宣誓，表明會根據證據而作出真實嘅裁決。呢一個係你哋每人必須要履行嘅責任。阿姚翠花，我平日點教你㗎？你而家推咗個老婆落海咩？你俾我錯兩錯散晒嘅。頭先師傅咧，你問我嗰條問題，我仲諗緊上一條問題啊。咁咪俾我陰到你咯！我特登將你條問題連埋一齊嚟到問，等你以為兩個有關聯啊嘛。師傅你咁㗎，我仲以為你係我師傅，唔會陰我㗎嘛。乜你咁㗎？我夠以為你係你師傅教出嚟，唔使我再提你啦。學嘢啦，任大狀啊，其實我都想問下咧，被告俾幾多錢房租，同有冇推老婆落海有乜關係啊？其實係打緊咩 point 㗎？你教㗎？問翻我轉頭嘅，好學啫。點啊？近排為咗個仔好頻撲啊？你都知㗎啦，香港做爹哋媽咪一啲都唔易啊！得閒要同你取下經先得。取咩經啊？我個仔出咗名老積，仲越嚟越不受控制添。其實而家邊有蠢細路㗎？嗱，好似佢哋呢一代啊，做埋爹哋媽咪之後啊，我諗啲細路啊，唔使教都識行啊。唔使教？你都講得幾輕鬆㗎喎！不如你揾一個唔使教㗎，我睇下。喂，你唔係去廁所咩頭先？有咩？有。哦，有。Excuse me。聽唔聽到啊？有喺度怨我當年唔肯做老豆啦。咩料啊？呢個又係我師傅啲 ex 啊！你師傅真係金鐘楚留香。陪審團有裁決未？有。裁決係咪一致？係。你哋嘅裁決係？我哋嘅裁決係無罪。我而家宣布，被告謀殺罪名不成立，當庭釋放。多謝晒你啊，方律師。唔使客氣。多謝晒你啊，范律師。多謝晒咁多位。以後一個人要好好照顧自己，記住太太嘅説話，唔好咁易放棄。多謝晒。多謝晒。佢成日都係咁講。放咗你。再傾下。OK。細佬冇見咁耐，都仲係咁風趣啊！點啊？掛住以前村平嘅生活啦？唉，少少啦。以前仲細，乜嘢都有師傅睇住，擔心少好多嘅。梗係啦，師傅咁細，你同登勤。喂，係喎，條友仔去邊啊？接人啊嘛，嚟緊啦。係咪 Bonnie 啊 Emma 翻阿姨啦。食緊話。Hi Emma。Hello。我想翻先。你條友啊，又換話。佢好想定落嚟㗎，不過人哋唔領佢情啫。Emily。喂，夠啦，使唔使咁夾啊兩位？我啲嘢講到臭晒啦，你又如何咧？你個 Roy 又如何咧？咪繼續都係照常咁生活，做佢嘅飛機師，我係 keep 到已經好叻㗎啦。真係冇諗住同人再進一步。佢成日飛嚟飛去，我又唔係諗住要生細蚊仔嘅話，我覺得冇必要結婚啦。Oh yes，呢點我 buy。我以前都以為自己揾到個最好嘅，點知 the best is yet to come。Really？ Sure。為一棵樹放棄成個森林咧，真係唔好值得。哎呀，真係巧喎！Sabrina都係咁講，佢話好慶幸你放棄咗佢呢棵樹，佢而家再嫁過又生埋仔，不知幾幸福。個 BB 啊，仲好得意添啊！好似佢添啊！喂，我有病嘅，我幫你叫佢。誒，你棵樹嚟緊咯喎！BB，阿婆坐。Hello BB 啊！好耐冇見你啊！你坐。最悲坐啦！你啊，嚇親人啊！平時唔係咁喎，係你。我？俾你古靈精怪做咩啊？
做 B 啊，出嚟啦，冇禮貌啊！Uncle 真勤，女官你好。都係驚你噶啦。我認得你啦，你成日聽審噶嘛？不係兩個仔嚟嘅咩？你對法律有興趣 OK 冇問題嘅。我同你媽咪都係做呢行嘅。你想學 law 嘅嘢，直接問我哋咪得咯。點解要偷偷地去法庭聽審呢？乜你條問題咁長㗎？你平時咁問啲犯嘅咩？我哋冇當你係犯，淨係想知點解你要咁做啫。喺法庭可以學到嘅唔止係法律知識，而且仲可以見到人生百態。喺法庭嘅古仔比書更真實，更有血有肉。我哋俾你去讀寄宿學校，係信得過你能夠照顧到自己，去學獨立嘅生活。但係你要搞清楚，唔代表我哋係放手任得你啊！由學校去到高院，當中潛在幾多危險，你又知唔知啊？我成日見到一啲疏忽照顧兒童嘅 case， 我就喺度諗，好彩我哋做 B 好乖，唔需要我哋擔心。但係原來你一直瞞住我哋，成日橫跨半個香港度㗎。你知唔知咁樣即係出賣咗我哋對你嘅信任啊？我每次都係坐的士來回，而且都係去法庭啫。如果你哋真係擔心我危險嘅，其實平時洗衫煮餸、蚊叮蟲咬都係危機四伏㗎啦。你睇你哋兩個幾大反應啊？叫我點同你哋講啫？我唔講即係知你哋一定唔俾㗎嘛。你幾時見過啲賊去銀行打劫會先咁警鐘㗎？唔同你講住啊，我返房睇書啊。唉，估唔到呢個地球上面仲有咁痴情嘅男人，俾我出邊揾個第二個啦，為一個老婆坐10幾咯，開玩笑啊！我仲以為你好同情阿陳建安嘅添。男人唔壞，女人唔壞，徐明邦咩？你真係咁諗？梗唔係啦，不過我自問就真係冇陳建安咁痴情。啊係啊，頭先你出去嘅時候咧，你個電話響咗2次。喂，唔使咁灰啊！咩咁灰啊？做人啊，嗱，好似棵蘆薈咁，你俾少少水佢咧，佢已經可以長到咁大棵。人唔會比呢一棵植物更加脆弱噶嘛，係咪？咁啊係啊，嗰棵蘆薈啊，必要時可以我嚟救命㗎。如果你曬親啊、燒傷啊，搣少少葉出嚟喺個傷嗰度搽一搽，好似藥膏咁，好 work 㗎。係咯，咁你俾我嗰棵向日葵咧？嗰棵仲犀利啊！嗱，你搣啲葉出嚟，用文火煲6個鐘，3碗水煲埋6碗水，隔咗渣之後咧，我嚟滴眼啦。你知唔知3日3夜啊，滴咗唔使瞓㗎。真係得㗎？講笑啫。好衰啊你！做咩啊你哋？師傅。Quentin 啊，係之前叫你寫封信要求對家取消控罪嘅，寫好未啊？哦，寫好咗㗎啦。師傅，唔掂啊，寫過嚇？應該冇錯㗎喎，我有 double check 㗎。你列咗11個理由出嚟，要求原訴人取消申訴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咪11個咯。而家唔係茶樓叫點心，叫到一枱都係任人揀。你將最弱嘅理由擺第一，人哋一開始睇就已經棘住，跟住嗰啲就算幾咁強啊，都會打晒折扣。其實理由唔使多㗎，你將最硬淨嘅擺頭，隨時即面，重新寫過佢啦。個客會唔會俾人告，好靠你點寫㗎。知道，師傅。小學雞問題。答我檢控通知書同埋控罪書有咩分別？邊個答先？啊，法院負責審訊，執法人員負責檢控。檢控通知書 （Notice of Prosecution） 同埋控罪書 （Charge Sheet） 就係執法人員用嚟提出訴訟嘅第一步。聽落你係背咗點解有呢兩樣嘢，但係冇提到兩者嘅分別。只需要你補答。Notice of Prosecution 唔涉及逮捕，所以罪名較輕；而 Charge Sheet 就係疑犯被捕後48小時之內發出。所以罪名比較重。
下次聽問題聽清楚，唔好咋咋諗得。知道。遲下我會俾個考試你哋嘅，考試過到關至可以繼續留低。考試嘅題目係揾一件我覺得刁鑽嘅案件。而家即刻考啊？有冇考試範圍啊？隨時考，冇範圍，隨時係 deadline。啊，係啊，睇下你哋邊個得閒啦。嗰邊嗰紮 bundle 咧有啲好舊冇用嘅，你哋得閒嘅就睇睇佢，處理咗佢啦嚇。咦？有人開始考試咯喎，放鬆啲啦。有冇講考試範圍？有冇講幾時交卷？題目有啦啩？有，係揾一個刁鑽嘅案例。係一條師傅覺得刁鑽嘅案例。你舊年都係呢條問題啊？點都有頭半個禮拜俾你準備嘅。其實師傅交代落㗎，如果我放水俾你哋，佢會揾我嚟算賬嘅。我哋要開會咩？唔係開會啊，係準備緊師傅個 test。Don't look at me, no tips. Good luck. 有 good luck。加油，努力啊！冇義氣。靠自己。冇晒豆奶啦！我知啊，我執埋呢嚿 file 啊，費事師傅話我哋乜都冇做到。咁你執剩一半，等我執啦嚇。喂？喂？ Hello， 我係琪琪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唔得閒。琪琪，你揾我啊？喂，聽日見我。拜拜。我等陣食啲咩？哎，我有張 coupon，唔中意邊？但係咪冇樓就要買樓，冇車就買車？條路係咪只可以咁行？作為你女朋友，我覺得好冇安全感。我啲大學同學好多都結咗婚生埋仔，有樓仲買間大啲嘅，有車仲要買架靚啲嘅，有咩唔妥啊？佢啲雀仔都冇豪宅住啦，佢哋每日喺天上面飛，見到嘢比我哋仲多。咁你下世投胎做隻雀仔咯？好多世之前做過㗎啦。我有時真係懷疑你係咪第二個星球嚟㗎？點解你睇啲嘢可以同我睇嘅咁唔同嘅？係你唔信我講嘢啫，我冇講過大話呃你。我話我見過 UFO 係真嘅。嗰陣時我未識你啊，我趕揸車去西貢，嗰日萬里無雲嘅，我泊低架車想去洗手間，突然間喺天空上邊有一個好大發光雪茄人嘅 UFO 喺我面前飄過嚟，我捽下隻眼望清楚啲，佢仲喺度。嗰幾秒好似停頓咗咁，跟住我攞部手機出嚟想拍低，佢突然間就喺我頭頂飛過。初時識你嗰陣，第一次聽你講呢個故仔，我覺得你好 Q。但係而家你再講呢個故仔俾我聽，我覺得你好幼稚啊！你成日話我細路女淨係識得發你脾氣，咁你咧？一時飛碟，一時雀仔，一時工程師，一時大律師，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同你玩啊！我冇呃你㗎，當初同你講呢個故事係因為我好中意你，
你係我世界上面最重要嘅人，我先會同你講呢個秘密。我唔係黐線，我唔會周圍同人講。好多謝你同我分享呢個秘密。其實晏晝嗰陣我唔小心揩到個電話，我唔聽你電話，係因為我唔想你覺得我哋仲有機會可以喺埋一齊。其實我同緊另外一個男仔拍緊拖啦，佢讀完 MBA 就轉咗嚟我哋間公司，唔使2年就升咗部門經理。喺我同你一齊嗰陣，佢已經追緊我。喂，好啊，拜拜。我走啦。我送你啊。唔使啦。係咪依扎都要入埋妝啊？哦，係啊，唔該。OK。啊，咪住啊！你可唔可以俾我睇翻頭先啲舊 bundle啊？近排點啊？都係咁啦。不如收工之後一齊飲杯嘢啊！哦，好啊。唔該。哇 ，Black coffee。嗯。一包糖都唔落，你唔怕今晚眼光光啊？有分別咩？早兩日咧，我見過 Jaden。哦，係咩？佢點啊？都係咁咯。其實我明白你心情。我最近都同我女朋友分咗手。又係因為唔關第三者事嘅，係我自己唔好啫。係啦，兩個人本身好地地㗎嘛，唔係Giselle講，我都唔會信咯。其實你係咪一早知道佢有第二個女朋友㗎？我哋一早都知佢有女朋友，不過係轉咗工先知佢女朋友係你咯。佢從來都唔會介紹我俾佢啲 friend 識嘅。佢話驚人妒忌我。我女朋友啊，都話永遠同我溝通唔到嘅。佢話我係第二個星球嚟嘅。咁我同 Jaden 有冇呢個問題喎？咁有時我講一句，佢好快接到第二句。成日都講埋同一句嘢，連啲語氣都一樣。你會唔會俾個機會大家？你呢個問題咁難答嘅，又或者咁講啊？你女朋友有冇俾機會你啊？我冇得揀，我女朋友唔要我啊嘛，但係你哋唔同。有咩唔同啊？
你仲戴住隻訂婚戒指，佢仲係好掛住你。你生日啊？你生日？唔通 Holly 生日？唔會啊，佢唔係今個月生日㗎。佢今個月生日咩？你同佢識得最耐嘅喎，你唔知我哋點知啊，大佬？哇 ，Holly 你好靚啊！哇，紅卜卜新娘咁款喎！多謝你今日咁上面啊！呢餐有名堂㗎嚇，真係你生日啊！ Hi everybody！ 哇，咁大扎花接新娘啊！係 BB 送俾你㗎。Thank you。新娘新郎敬酒，使唔使咁早彩排定啊？你講啊！我同 Holly 今年9月結婚。哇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嗱，咁我約定你哋3個咧做我姊妹，咁你繼續我伴娘啦。咦，好衰㗎！我邊個得切叫 designer 幫我整裙喎？喂，唔對路喎，係咪有餡啊？你都傻嘅。Congratulations, Holly. Jaden。多謝。嘿，幾時翻嚟㗎？今朝早機，都未有時間通知你添。我有睇你 Facebook， 啲相影得幾靚啊！真係全程踩單車啊？咁咪攰死？遲啲喺 book club 嘅 meeting 度先同你慢慢傾。你坐低飲杯花茶，我有嘢俾你。你嘅手信，咁客氣啊！一本咧係你之前訂落嘅，係我喺旅行嘅時候咧，託個朋友揸2個鐘頭車落去 downtown 間書局度買嘅。如果等嗰班碼頭工人罷完工啊，有排等。唔該晒。另外一本咧係郵寄嚟嘅。死都要去，咁咪即係非去不可？就係等你冇得去，得個恨字。哦，要我好似你咁踩單車去遊地方，我真係冇諗過。人生咧有2/3時間就花喺工作上面，你話幾可惜啊？嗯，咁你呢件 workless T-shirt 係咪應該印多幾件擺喺度送俾啲客咧？冇問題啊，不過你嗰件咧應該係 work hard， 唔係 workless 咯。點啊，大作家？睇完啦。睇完啦？我仲有2本喎，有冇興趣？好啊。嚟，呢度啦。喂 ，Mandy 好似好冧你㗎喎。可惜啦，人哋 UM Accounting partner 嚟㗎。啊係啊，你見埋咁多靚女咧，有冇遇過啲結咗婚㗎？點啊？識過出邊有老公㗎？係，我好奇問下啫嘛。個感情啲嘢有時真係好難講嘅。Vivian 知唔知啊？咩知唔知啊？你真係以為係我啊？唔係你，唔通係 Vivian？得嘛？嗱，或者我換一個問法就係，有冇啲男人係專溝啲結咗婚嘅？第二啲我唔敢講，不過 Vivian 有人溝咧就一啲都唔奇㗎。佢 keep 得咁好啊，話俾人聽佢20歲出頭啲人歲啦。近排我發現佢咧就聽埋啲懶有品味嘅音樂，就唔多飲咖啡啊，轉飲花茶，啲香水啊、甲油啊咁，全部唔係以前用開嗰隻。就係咁就。
講咩？小意思嚟啫，女人出去成日轉款噶嘛，佢哋興噶喎。唔係咧，佢啲朋友我5隻手指數得晒嘅，一係就 Woody， 一係就大學同學 Tracy， 另外2個就移咗民唔喺香港，剩低嗰個就係我。喂，既係夫妻又係朋友，你估個個得嚟㗎？希望我見到嗰個唔係佢啲咩朋友咯。佢哋斷正俾你捉㗎。喂，唔係，你諗多咗啦。我信我老婆，唔係呢種階段嘅。咁普通嘅狂蜂浪蝶係人都有㗎啦。你嗰啲咩徒弟又學生又個個冧你啦。對上一次俾人 approach 係幾時啊？你匿名情信最近係收到1封嘅。咪係咯。咁 Vivian 又有幾期啦又。唉，好啦，我唔問你夜晚點樣氹老婆啦。我淨係想問你，對上一次幾時燭光晚餐過？冇燭光，但係有晚餐。咁對上一次去7日或以上嘅旅行又幾時啊？你問埋啲嘢咁似我老婆。得啦，唔使問。生日禮物又係自演㗎啦。咁我買得唔啱，咪俾佢現成㗎。得。問題咧就唔喺其他人度，係喺你哋2個單寡嘅夫妻生活嗰度。單寡？喂，我着會唔會遲咗20年？你企喺度。哇！你睇你 fit 到，做咩咁望住我啫？我又唔係叫你行 catwalk， 我叫你着俾老婆睇啫嘛。你知唔知2公婆又好，男女朋友又好，最高境界係咩？咩啊？少少鹹，多多趣。喂，真㗎喎，你唔信啊？你知唔知呢個中環情場咁多年啊，都仍然健在啊？皆因我明白用家嘅需要啊嘛。你搞咁多嘢嘅，我賣斷俾我老婆㗎啦。多謝晒先生。和合 Tea Bag 展示你嘅雄風，咪以為賣斷就收工。每人有3次作答機會。Quentin， 你先。呢個係一個英國嘅案例，原告人係一個律師，而被告就係佢嘅僱員。根據僱傭合約，被告喺僱傭期滿咗之後，唔可以喺市政府方圓7里之內任何嘅律師樓嗰度執業，以保護僱主嘅權益。但係呢單案具有爭議性嘅地方係因為雙方合約係冇時限性嘅，咁樣對被告嚟講唔公平。而且當時社會普遍對契約自由同埋僱主嘅權益存在住好大嘅分歧。因此，法庭嘅裁決對社會日後嘅發展有好大嘅影響，所以呢單案係成為當時嘅焦點。呢單係英國上議院1921年嘅案例，的確具爭議性，但係唔夠刁鑽。呢一個案例咧，Law Book 都有提過嘅，喺1983年嘅英國，當時都錯。呢個係冰島嘅案例，都錯。但我未解釋喎。智商到你。呢一個係師傅其中一個上訴嘅 case， 係關於一個公職人員偷竊嘅案例。喺師傅接到呢一單 case 嘅時候，已經搞緊上訴，而原審法官係唔認為被告係一時疏忽，所以唔記得俾錢。更加喺閉路電視睇到被告係入去鋪頭至到出嚟嘅時間，足足有半小時咁多。唔認為被告係因為趕時間，所以判佢有罪。但係師傅就認為原審法官係忽略咗被告確實可能一時分心，而主觀地認為佢有偷竊意圖，係忽略咗案件其他嘅潛在疑點。所以喺上訴嘅時候，師傅就提出咁樣嘅判斷係違反咗 innocent until proven guilty 嘅精神，最終係上訴得直。其實呢個案例表面上證據充分，但係師傅就用裁判官判罰過重作為切入點，更加係用 legal basis 去贏咗呢單官司。所以呢一個就係我覺得師傅認為刁鑽嘅案例。Good。咁師傅都有話會俾多次機會 Quentin 補考嘅，但係啱食飯嗰陣見佢病埋一邊，好似生意失敗咁，陰公。
哇！住 Cheryl 好嘢喎，一次過就 pass。唔係啊，其實諗翻起咧，嗰日師傅叫我哋考試嘅時候，佢俾完個問題，跟住咧就叫我哋執埋啲 old bundles。原來咧裏邊有好多有用嘅 case 㗎。所以話你上次問我有咩 tips 俾到你哋，我都知大煲㗎啦。你哋完全唔知道師傅其實俾咗 tips 你哋㗎。其實好簡單啫，個 topic 係揾一個師傅認為刁鑽嘅 case，咁最直接咪喺自己處理嗰個 case 入邊揾翻咯。哇 Quentin， 阿兄弟啊，其實得㗎啦，有心啦。一呼一吸有些有趣，跟你漸淡忘所有錯或對，在我的面前傾是誰？進進退退你我到達這裏，為何從沒有過疑慮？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，為何從沒